咩事啊？咩事食唔知乜鬼嘢？鬼為咩嚟啊？喂，叫咩名呢個？咩豬咩骨手啊？你嗰張單有寫啦，你要睇睇頭嗰度啫。咁啊，食咗先。係喎，係。沙姜豬手粒，沙姜豬手啦，好味。真係。啊，搞啦，夾到拎走。你豬肉喎，豬肉啊，凍喺地下咩啊？豬肉嗰啲頭褪嗰度啦。豬肉啊，食啊！食啊！我有啊，你下次都用㗎嘛，有個機會冇。知唔知而家特咗乜嘢咧？打手人有我覺得，係唔係大地當細碟嘅隻數擺啊！哇，你好大隻啊！係咪平平價呢個係？你嘅隻碟，你嘅碟。呢隻啊，呢隻碟嚟嘅，呢隻碟咧就係有啲人結冰嚟㗎嘛，係咪？你夾住先變走啦。我呢個係雲嘢。冷雞石。辣唔辣嘅？少少啊。好味啊！好食啊！嚟啊！辣嘅佢話。辣嘅咩？我覺得辣椒醬。真有皮嘅，呢隻碗攞住㗎。撳掣。好味真係啊！好味啊！你隻沙姜啊？好啦。食乜嘢？邊個咩？你個咩啊？清湯浸水麵，係一個師母辣排啊，浸水浸菜麵。哇！你一個人食啊？嚟啊！快啲！嗱，俾你揀，食邊樣先？啊，一揀。中意食啊？梗係啦。我中意食自助，好啊！自助食啲，好貴啊！我食到呢個咪有肉咯，走。整間先。相啊！撳掣。嚇？咩味啊？唔食啊？酸叔叔啊！喂，酸叔叔佢話。咩㗎？我嚟啊！嚇？我唔好食我啊，佢都係。唔知啊，唔好食我啊！食呢啲啊！又唔好食。嗱，要食咩？個咩啊？龍得兩味。喂，龍燈兩味，死嚟！嗱，教住你。嗱呢塊咧，有一味。嗱浸皮啊，喂，死啦！嚟一齊。孖生啊！好生好。有冇骨㗎？嚟啦，冇骨㗎。辣嘅喂，嚇？辣咩？食真啲。浸皮好煙韌啊！嚇？有骨啊？咩咗？直接到啦。有呢個俾個骨嚟咯嘛。嗱呢碟嘅，呢碟又係正嘅嚟嗰啲。個兩味就係兩味啊？係啊，我呢個兩味係6幾嘛。點啊？條魚好食定嗰啲好食啊？呢啲啊？呢啲好食啲係啲。嗱好啦，咁啊食完啦，咁滿唔滿意咧？今餐點啊？今餐滿唔滿意啊？ OK。算貴咧咁樣。貴喎。嚇？真係貴喎！食咗少嘢啫嘛，成5嚿水咁滯。嗰碟咩豬手啊？哇幾精緻啊！陰鬼公得個幾嚿
30幾蚊要喎。咁啊係。最近邊樣？翻冷個例牌咯，即係2碟魚同埋1碟鵝水貴都268。哦。誒，唔好講嘢先。點啊？嗱，食完啦，咁啊點啊？啲餐點咧？會唔滿意咧？我嘢大算貴啊！ 400零蚊都啱啦。啊，都啱啊！如果同埋第日同一上嚟食過啊，嗰間樓上啊幾大啊？咩啊？樓上啊。我知啊。係咩？冇啊，我冇入去啊。好啦，話咁快咧，翻屋企啦。咁啊，頭先食緊飯時有咩事情發生咧？希冇大鎖匙。啊，六兄 WhatsApp 佢話冇帶鎖匙，話喺邊度？咁啊，佢話喺樓下等我哋喎，睇下咪見到先。邊度？邊度？係啊，我哋等我哋。好嘅。咦？唔人嘅？人咧？人咧？你唔係喺上面門口等我哋啊？喺上面走落嚟。上邊啊，屋企門口嗰度啊，會唔會咧？我滑拖嚟，佢唔使買我滑拖。就會走。咁啊，即係企出邊。點解唔坐喺後下企下下？係咯，坐喺下邊等報紙嗰個位都有張凳坐下嘛。哇！厲害，幾點？喺樓下啲電視嘢啲啊，夠皮喺度，就話去買嘢去打波。哎呀！啲咩事嚟？邊度？